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帶大家去深圳 K11，喺太子灣站 B 出口上去，你見到呢個好宏偉嘅建築啦。佢個設計好特別嘅，好似一座船咁樣嘅。出邊環境咧好清靜，好靚，又乾淨啦。又冇咩嘈雜嘅聲啦，真係好靚嘅。我哋入咗嚟，原來有個博物館添嘛，有好多精品啊，好大啊！精品鋪係真係好多嘢賣啊，超大間。有藝術品，有個人頭，呢個賣電器、家庭用品嘅電器，有食嘢餐廳，真係好大啊！呢個商場，呢個小朋友應該賣衫啊，小朋友嗰啲衫，有精品，呢度有精品，好靚，佢哋啲精品好特別嘅，好有心思。呢個餐廳又係好大嘅，呢個時間冇乜人。係食嘢，最特別就係呢一間叫拎貓藝術中心，成間都係貓嘅，好大間啊！行入去原來仲咁大嘅，好多毛公仔啊，貓嘅毛公仔啊，狗嘅又好靚啊，仲有得行入去，真係好大啊！好多貓啊，卡通片嘅呢個好熟悉嘅卡通片角色，一家大細都喺晒度，有狗啦，真係好多啊！地方又大，有加菲貓。好靚，呢個咧出咗嚟天台有食嘢嘅地方啦，天台又係好乾淨，天氣又好啦，藍天白雲，睇個好近海邊啊，所以好靚啊，嗰個環境又開揚啦，幾靚。有賣電器嘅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去南館啦，另外一邊啊，有好大嘅連接埋一齊嘅，有好多有藝術品啦，小朋友嘅嘢多，好多精品店啊，又係好大間，即係呢度係小朋友嘅天地，行足一日都好多嘢行，有個托兒嘅小朋友玩啊，係有小火車，即係好多啲商場入邊都有小火車，即係夠大嘅啲商場，
呢個係戲院，設計好特別嘅，又係好大，華為啊，手機店，都有喎，電動汽車賣嘅，因為你知啦，依家華為都好多嘢㗎。呢個係外邊咯，成座嘢真係好大嘅。飲嘢啊，超級大啊！有賣香水啊，設計好靚，嗰啲擺設咧好特別嘅，各款嘅香水都有得賣。入咗嚟，好清靜，好乾淨。餐廳咧，我哋入叫咗一支芬達嘅樽裝，好得意，好細樽。份叫咗個車仔麵8蚊，一個煎蘿蔔車仔麵，菠蘿油竹枝嚟咗好味，期待咗好耐，都係好好味。好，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，下次見啦！記得我哋講免費訂閱個頻道，分享俾朋友。拜拜，記得訂閱我頻道。